大家好啊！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做咩咧？又因為唔知係咪就嚟復活節嘅關係咧，而家啲蔬菜咧減價減得好癲喎，係幾間超市咧都瘋狂減價，所以而家呢個叫做蔬菜減價戰，唔關美國貿易戰事嘅。OK 好，咁我哋今日係嚟做咩咧？就去睇下佢有幾平啦。咁我哋今日會去幾間嘅，咁 Tesco 啦、Sainsbury 啦、呢度啦，同埋 Asda。啲人話 Asda 8P 喎，梗係去睇下啦。咩白 P 先？蔬菜。咩蔬菜？紅蘿蔔、西蘭花，仲有哎呀我都唔記得啦，好似係嗰啲啦。係咁啊，由 Tesco 行先。係啊。係啦，出發。哇！我見到有一堆嘢先15 P 可以睇到啦。哇！好乸癲啊！都係啲薯仔啊！睇下佢質素如何。佢有呢一隻啊，即係啲人話咧，呢一隻咧係英國版嘅淮山啊。啊！我喺度諗係咪啊？嗱，但係佢咧就雖然15 P， 但係少啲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9。呢碌靚唔靚啊？喂，佢嗰度好似有啲。係喎，唔得喎。我覺得佢唔黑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係咯。係呢個咯，4粒。仲有啲咩？西蘭花、紅蘿蔔。紅蘿蔔。嗱，質素嚟講，我覺得佢紅蘿蔔咧都冇得輸嘅，通常都 OK 嘅，真係。紅西蘭花。佢就細嚿少少咯，即係好似側根斬咗啲咁樣咯。嗯。但係你買兩個嗱，如果你買兩個，其實咪即係一個咁，但係都係30 P 啫喎。呢一個咧叫無青，即係啲人話嚟自瑞典嘅噃，咁咪瑞典無青。點樣食法咧？其實我都唔識食啊，我諗佢哋啲西式。都係煮即係切成一粒粒，然後去炆肉啊嗰啲咯。哦，係。翻去睇下點樣切咗呢個。係啦。但我唔會買住。我都係唔會買住，因為真係唔識，唔識點食啊。薯仔啊！薯仔呢度，薯仔係呢個。咁其實佢裡面咧已經洗到乾淨，即係冇泥㗎啦已經。咁好大嚿嗰啲嚟嘅，唔係新薯嚟嘅。咁我覺得都 OK 嘅，如果你整薯蓉啊、薯仔番茄湯啊，咁其實呢啲 OK 啦。翻去烚咗佢先咯，烚完之後擺落冰箱又得。係咯，又可以咯。一下次要嚟煮都得，煮咖喱咯，咖喱薯仔都好食。係啊，正啊！我話呢度都有啲 cut price 嘅蔬菜，咁就但係就唔係15 P 咁誇張，就比平時減咗少少嗰種咯。list 95 P 嘅 list 有3碌啊，2碌啊，3碌。3碌，係啦，3碌。3碌蘑菇咯，哇蘑菇80 P 噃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，佢80 P 呢一隻，呢隻係菇味濃啲，好過白蘑菇，好味講。2磅嘅長柄西蘭花，佢係大包嚟嘅，大包裝。啊！使唔使買啊？好喎，買啊！佢好似幾靚喎呢個。我哋嚟介紹減價嘢，但係唔係買減價嘢。因為我哋之前買咗洋葱咧。頭先你話好多。洋葱80 P 係減咗嘅喎，係真係。係啊，平時係差唔多1磅嘅，我都記得係。就呢個咯，洋葱。大大粒咁，都幾襟擺呢隻。即係其實都係啲根莖植物。賣得平，係我都覺得係根莖植物。啊，點解蘆筍唔減價嘅咧？係啦，仲有嗰隻椰菜花99 P 咯。椰菜花99 P。佢蘆筍咧好大棵嗰啲咧就減到2磅，但係大棵唔好食嘅，係啲幼先好食。哇！但係佢太大棵啦，呢棵係嘛？係啊，太粗啦。會唔會太離譜啊，大佬？呢啲唔好食㗎，有渣㗎。哇！成個銀仔咁大啊！嗰個粗度啦。喂，但係呢隻長柄西蘭花1磅啫喎。哦，不過呢個細包啲㗎，細包啲，細包過呢一包。
有其他選擇嘅薯仔都冇減到，係部分薯仔減價。其實係 Tesco 牌自己減15p嘅啫嘛，呢隻係 Tesco 自己出噶嘛。佢係得呢一隻㗎。唔係喎，係呢隻添啊！佢係唔同㗎，呢隻叫 White Potatoes、Past Pepper Potatoes 係啦，唔同㗎，係 white 㗎嘛。你見到個包裝都有少少。白薯，新薯係2個6，係細粒嗰啲㗎嘛。咁啊上面嗰隻牛油果使唔使買？好似有黃標喎。要啊要啊！哇，大嘅都係75p啫喎，呢啲咁大隻喎，哇要買啊買翻幾隻，等佢漚下啫，買啲青嘅翻去漚。75p 又抵食嘅。抵啊，因為咁大隻咧，唔會75p嘅平時。買啲青少少嘅翻去漚咯。買翻去漚咯。係咪呢一隻嚟㗎？係呢一隻嚟㗎。large 啊嘛，佢呢度寫住。唔係，因為隔離嗰個牌子唔同，又貴啲㗎嘛。黃色同埋綠色。嗰隻都係75p喎。因為呢隻係細㗎，你睇下個分別幾大。呢啲咯，呢嚿青啊，有啲青到飛起呢啲。呢個好抵啊！呢度。好巨型。佢大隻嗰啲咧，真係有保證嘅，啲品質真係。通常都好食嘅，大隻。呢啲菜仔都係90p 喎。生菜。生菜係咯，好中意食呢啲生菜，配上邊嗰隻咧。係 lamb's lettuce。係咯，好正，加少少紅菜頭落去更加好。哇 ，Rocket 都係90p 啫喎。好 ，Tesco 又嚟到呢度啦。喂，轉眼間我哋已經又嚟到 Sainsbury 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又入去睇下有啲咩玩咯。係啊，有冇嘢平先啊？ Go！ 咩事啊？15p 啊！離遠已經見到啦。係啊，佢大個喎。都係嗰堆嘢啊！係喎。既然係一樣啦，咁不如比下個品質啦。呢個一袋得2條，不過呢條就喂，你可以揀啲冇咁大碌嘅。癲咗咯！但係呢個有冇人知道咧？大碌啲係咪老啲啊？定係冇咁好食㗎？定係冇咁好食咧？紅蘿蔔都係繼續冇得輸嘅，都係正常。呢啲餵馬㗎可以。係啊，得長啲咯。你買呢度幾多公斤啊？呢度係1公斤啊？呢度係1公斤，係啊。紅蘿蔔1公斤，我哋買10公斤都係15蚊港紙。啊，唔係係嘛？係喎，15蚊港紙嘅啫喎。薯仔，咦？但係薯仔我覺得 Tesco 靚好多喎，佢好污糟喎，同埋呢啲咧好似黑色一點點，其實唔靚㗎。嗯，好。睇到有分別啊！睇到有分別啦。不過已經俾人揀咗好多就。係啊，可能有好多靚嘅俾人揀咗咧。係咯，有啲壓底嗰啲梗係唔靚啦，扎都扎到佢傻啦。喂，呢度有一箱新淨啲喎。好少少咯，不過呢啲都好核突喎，呢啲肉酸啲咯，肉酸啲咯，黑掹掹咁樣喎。不過可能批完皮好靚嘅。咁批皮你講批皮梗係靚啦。個膽拖西蘭花咧，唔見叫西蘭花。喂，佢都75喎。咦係喎，咦但係我頭先嗰隻好似大隻啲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大隻隻喺下邊啊嘛。哦。嗱減得唔夠啊？以為呢個又係75。喂，呢個西芹1磅啊，唔係喎，呢個平啲嘅喎，呢個我細啲嘅。我驚你呢啲大碌啲嘅。咦係喎，大高身啲同埋粗啲嘅。喂，咁我要買埋呢一個要嚟煲湯先得。係啊，我覺得一定要有西芹先搞得掂。喂，75p其實都好平啦，但係成煲湯裏面最貴係佢咯。唔見西蘭花嘅。西蘭花係咪嗰邊啊？喺呢度咯，冇減喎。咦？冇喎。佢比較遜色，佢今次冇嘅係。喂，嚟 Sainsbury 咧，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咧，喺復活節逢係假期嘅時候咧，都會有一樣嘢咧。一定要睇啊！
係啊，一定要睇㗎。喺邊度過嚟？咗節日咧，更加要睇嘅。過咗節日更加要睇嘅。即係三文魚啊，好似係呢一邊一粒啊。三文魚喺呢個 Fresh Fish 啊。 Tesco 都有嘅，但係 Tesco 嗰啲咧就會將佢用個膠盒摺埋咗，我自己覺得冇咁好處理嘅。Seaside Suppers 啊，哇！揾到你呢個啦！ Seaside Suppers 犀利啊！烤派12磅半，我哋上次係買原條嘅，而家就有一半咯。一半都正啊，原條梗係平啦。大家咧最好等咧復活節過後過嚟買。佢而家 half price 喎，係啊，但係都係12磅半。但係12磅半再 half 唔 price。係啊，佢原價係25 25磅啊。好明顯咧，唔係好多人買，大家都係等假期後。我諗21號啦，21號佢應該減價。你睇下個到期日係幾時？係就係21號咯。咁肯定啊！即日三文魚大餐。放假之後咧，記住嚟 Sainsbury 度行係下，啊，尤其是係啲三文魚啊。係啊，21號三文魚大餐。冇錯，佢減得好犀利，一定係減到半價再半價應該係。呢一個站咧，我哋就行完啦，咁我哋就去下一個站睇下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去邊度啊？呢度。呢度定嗰度？嗰度呢度啦。唔係呢度啦，係嗰度咯。係啦。Go go go！誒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咯喎。係啊，嚟到呢度啦。呢度有啲咩咧？好似咧，佢都係有 join 呢個減價戰嘅，但係應該我估有其他產品啦啩。哦，咁咪去入去睇下咯。係入去睇下啦。喂，呢度冇減價喎。係咯，係呢一間。誒，睇下啲西花先。係咯。冇喎。嗱，佢都有呢個無青0.49。哇！唔怪之擺得咁整齊啦。係啦。呢個蔬菜減價戰唔關 Lawton Island 嘅呢度事啊，係完全冇好似唔減價。關事。跟住我哋 free 律咁樣 free 咁啊嚟到呢度 free 一聲又要走啦。係啊，free 一聲咪有包花生賣。我又要飛啦。我哋下一站去邊度啊？ Asda 啦。隔離嗰間 Asda。好 ，go！ 我哋而家咧又嚟到第二間啦喎，見到綠色嘅招牌，好明顯係 Asda 啦。係啊，你啊，衝啊，衝啊，衝啦你！衝啊！你冷靜啲。我盒真係8P 喎，但係俾人清晒啊貨架。咦？8P 嘅西蘭花，仲有8P 嘅貨架。仲有8P 嘅薯仔啊！啊，8P 嘅薯仔，哇！喂，但係個薯仔嘅要洗咯，翻去要洗餐網啊！同埋呢度已經見青啦，呢啲位已經見青啦。有青啦。係啊！哇 ，Tesco 最靚。哇！但係啲西蘭花，哇8P 啊，大佬！哇，都好大個啊！係啊，好大個都唔差㗎。呢個仲要打孖嚟喎。係喎，送多條橡筋俾你。有冇興趣？但我哋琴日買咗2個咯。哇，8P 啊！已經冇咗好多嘢，冇晒紅蘿蔔啦。8P。紅蘿蔔同埋嗰隻無青因為都冇新晒啦。船都係8P。哦，唔係98P。哇！混水摸魚到你啊！咁其實佢都平嘅，98P 新船。喂，8P 真係好離譜啊！冇晒紅蘿蔔啊！係喎。佢真係太過平啦。我哋呢啲真係執輸啊！係啊，諗住溝貨都溝唔切，點會溝唔到？頭先唔應該去呢度，應該直接嚟呢一度。係啊，就係 Asda。8P 真係好鬼掂。係啊，你諗下香港嘅8毫子可以買到啲乜？乜都買唔到啦。買到一袋紅蘿蔔啦，一袋薯仔啦，跟住仲有一個西蘭花啦。一個西蘭花啦。咁其實你其實你買晒咁多樣嘢都唔使一磅。唔使一磅。係，仲有錢找嘅。咩啊？50P 到咋？係。除咗啲4大超市之外咧，咁其實我都有啲興趣睇下咩 Iceland 啊、
會有啲咩應對嘅方法？同埋等陣睇唔睇下 M&S 咧，睇下佢有冇。要去下睇下望望啦。係咯。同埋佢過時過節之前咧，都會有啲古怪嘢減下價買下。係啊，買下咁。磅3件，正常咯。呢啲其實我諗冰櫃都差唔多，都係嗰啲嘢嚟嘅。始終就嚟假期，啲人會買呢啲 junk food 翻去食噶嘛。2磅雞蛋，我哋1磅幾開始買。呢度啲薯仔咧，冇減價，係呢個咯，3磅半2個，但係都唔係好平。嗯，OK。有西瓜賣啦。哇！點解菠蘿可以細到咁樣嘅喂？太細個，好得意喎。係。原來佢個菠蘿1磅嘅。哦。因為佢細個。冇咁高要求啊。係啊。蘿蔔1磅。紅蘿蔔1磅。哇！啲蘑菇咁大粒嘅咯，咁誇張嘅。Iceland 係冇同佢玩㗎嚇。唔同佢哋癲啊！喂，轉眼間咧，我哋就嚟咗第2個地方啦。就係馬莎啦。係。我知道馬莎咧係冇同佢哋玩呢啲遊戲嘅。不過睇下佢點樣應對。係。佢已經擺啲西蘭花喺個門口度。係喎。係啦。西蘭花啦，西蘭花係紅蘿復活節蔔啦，係復活節必須要有 Perfect for Easter。1磅2。佢都有少少減價嘅，有表示咯。有啊，佢呢啲紅蘿蔔細條啲喎。哇！呢啲好食啊！呢啲好食喎。半碟都得啊。係咯，佢1磅，其實平過平時嘅，平時真係唔冇1磅。嗯。啊，仲有薯有仔，佢做咗 research 嘅，知道啲人減價減乜嘢。呢個薯仔磅8，磅8，細粒啲咯。細粒啲咯，係咯。佢都有減豆角喎。豆角磅半啊。係啊。其實呢個好似唔係豆角嚟嘅喎。Green beans 啊。Green beans 係啊。綠豆咯。係啊，綠豆。佢直直㗎嘛，唔係。係啊，啱啊。啱喎。咁其實嗰幾樣嘢就係嗰啲超市喺度爭嚟爭去、減嚟減去嗰啲嘢嚟咯。咁又唔係爭。都係，唔係爭。其實有時係鬥質素嘅都要，除咗平之外。即係你成袋買一翻去，有一半唔要得嘅，咩嘥氣？係啦。甜薯2磅。2磅得2嚿咯。呢個得2嚿嘅。係啊，成1磅1嚿啊！馬莎大佬。特價嘅沙律菜都要1磅2嚿喎。哦。都係嗰句啦，馬莎啊嘛。賣 brand 㗎嘛。賣 brand 㗎嘛。啊，有啲唔使1磅嘅嘢買啦。75p 啊。 2支。咪有3支嘅。係喎，呢支3支好，4支5支。係啦，呢個得2支啫，陰公，3支。嗰邊咧，嗰個係咪薯仔嚟㗎？薯仔。磅半薯仔，隔離一個平喎，紅色牌嘅喎，磅8。喂，咁其實嚴格嚟講咧，係真係你會揀邊間買咧 ？Tesco。似乎就係得 Tesco 好似減得勁抽啲，其他嗰啲真係。同埋我覺得 Tesco 咧就係減得嚟咧，佢個 quality 都係翻到嘅，都 OK 嘅。咁雖然佢冇8p 咁平啦，但係8p 有啲真係，你好似啲薯仔揀唔落咯，我買唔落咯。都係。係咯。同埋 Tesco 似乎啲品質上好似穩定少少。係啊。Asda 嗰啲咧就
你真係要揀餐懵㗎咯。有時都幾靚嘢㗎。係啊，真係 Asda 係。哇！試過買佢哋嘅粟米咧，哇！佢一開就臭㗎。精膠喎，唔係特膠係啊喎。咁亦都係見佢啱啱 fill 上貨架嗰隻，係啊個樣好靚仔㗎。打開，哇！嗰陣酸味啊！你即刻掉都掉唔切。酸嘅，係啊，就唔係話 Asda 樣樣都差，但係咧真係要自己睇個價格。要揀咯，真係要揀咯。嗱 Tesco 都試過㗎嚇，唔係淨係 Tesco 最好啊。咁馬莎就好似未買過嘢，講真。馬莎咧就好少買嘢嘅，不過佢嘅價錢咧就反映咗貴翻啲咯一切啦，係咯，真係反映一切咯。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咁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係啦，呢個大比拼就嚟到呢度。咁呢個特價咧係去到復活節嘅，即係而家呢一集就禮拜五出啊嘛，啱啱復活節第一日啦。咁你起碼都仲有3日可以買到嘅。係啦，咁啊今集嚟到呢度啦。係啦，中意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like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st 啦。係啦，下集再見。拜拜，拜拜。快啲買嘢啦！